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就介紹咧大家點樣添加用戶嘅方法。咁呢把智能鎖咧，佢有好多種嘅開鎖方式嘅。咁佢嗱，第一係密碼啦，第二係指紋啦，第三係呢個掌靜脈啦，第四係人臉 3D， 即係立體嘅人面啊。跟住第五就係 NFC 卡 ，NFC 卡就即係呢張卡啦，即係呢張卡。跟住咧又可以手機 App 嚟遠程開鎖嘅，咁仲有呢個微信小程序咧，可以 set 呢個一次性嘅臨時密碼啦，咁啊同埋鎖匙。咁啊頭先聽咗好多開鎖嘅方法啦，咁但係大家未必識得點樣設置同埋點樣使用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一直向下介紹俾大家點樣去設置呢啲開鎖嘅方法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先介紹呢個指紋同埋密碼嘅設置。咁上一次就講咗加咗呢個管理員啦。咁今次咧就加用戶啦。咁同埋同大家提一提，咁呢個管理員咧，你係喺把鎖裏邊咧，管理員個級別係最高嘅，佢可以咧係做呢個入到呢個設置嘅菜單嘅。咁而用戶同埋管理員嘅分別咧，用戶咧就只係可以開門嘅啫，入唔到呢個菜單嘅設置嘅。咁所以咧佢有10個管理員可以俾你加入去。咁但係用戶咧就會可以有300個用戶咁多嘅。咁點樣為之一個用戶咧？就係嗱，譬如你左手嘅手指公入咗一次，咁啊一個用戶咯。咁如果你右手嘅手指公個指紋又入咗一次，咁即係等於第2個用戶㗎啦。咁呢個可能係2個用戶啊。咁你可能喺同一個人咧，佢可能設置3、4個用戶，即係因為你可能會設置密碼同埋呢個指紋或者係掌紋㗎嘛，即係掌靜脈㗎嘛。咁如果你係咁樣設置咗3樣嘢咧，咁你就等於係3個用戶㗎啦。咁唔緊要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佢有300個用戶咁多嘛，咁所以你一家人咧一家10個人咁應該都一定夠㗎啦。咁今次我哋先同大家介紹點樣增加呢個用戶嘅密碼同埋指紋，咁大家睇睇啦。咁嗱，大家見到而家係休眠咗㗎啦把鎖，咁我哋想我開翻着佢咁點咧？即係要佢有反應咁掃一下，咁佢着咗啦。咁着咗咧，你就先加按入嚟嘅管理員密碼嚇，升井。我哋上次咧就係升咗 set 咗佢112233。咁我上次3333咁，我後尾改翻簡單啲，方便啲示範啊嘛。嗱，咁亦都係撳local setting。嗱，第一個就係 add user 啦，就即係增加用戶咁嘅意思。咁我哋撳1。嗱，咁第一個咧就係加人臉識別或者係呢個掌靜脈。咁第2個咧就係set 呢個指紋，第3個咧就係 set 密碼。嗱，咁佢而家佢一段時間你唔用佢咧，咁佢就唔輸入咧，咁佢就會出翻去。而家我哋就係介紹點樣去 set 設置呢個增加呢個用戶啊。咁1 logo setting， 1就係 add user。咁而家咧就係佢有幾種開鎖嘅方式要你增加。咁我哋今次咧就講係呢個係指紋，就即係2咯。呢個咧就係輸入指紋嘅。咁就見到呢個藍色啦，咁撳落去 Enter again， 你聽到咧佢就係即係大家咧可以用多啲唔同嘅角度，但係唔好太大。即係個頭啊，個手指公個頭啊，個尾啊，咁左啊右啊，咁都撳下佢。咁你以後你開鎖嘅時候咧，佢識別咧就會容易啲嘅。咁而家 set 完之後，咁佢再叫你再 add 咧，咁就係第2位用戶。咁你可以加呢個。咁 OK 啦，咁佢第2個用戶佢又加咗啦。咁我而家呢度就變咗2個用戶啦。之後我就2隻手指都可以開到嘅。嗱，咁而家佢會叫你繼續 put finger， 咁你就唔加啦。咁你就可以撳翻呢個星出翻去。嗱，咁我而家我想再加埋密碼，咁我就撳呢個3咯喎。
咁我再想 set 個密碼，我想今次我 set 6個8啦。嗱，我而家 set 6個位啫，大家可以 set 到好長都得嘅。咁井嗱，咁我要再撳多次，2、3、4、5、6個8啊嘛。咁啊又 set 多咗一個用戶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出去試下點樣用咯喎。而家 set 完啦，唔 set 啦。如果你想繼續 set 就繼續撳，唔 set 啦就撳翻個星，退翻出去，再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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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出晒去啦。咁出晒去，而家好啦，我試下我個指紋得唔得先？嗱，即刻得，開咗鎖啦。佢綠色啦，即係開咗鎖啦。嗱，咁頭先我 set 咗呢個啊，咁我試埋呢一個睇下得唔得啦？得，開咗鎖啦。咁我每次開鎖咧，咁佢都會讀翻咧佢第幾號你設置嘅時候，第幾號用戶開嘅。咁其實咧遲啲我會教埋大家咧點樣去 set 嗰個電話嗰個 APP。咁喺個 APP 嗰度咧，你可以將呢啲開咗鎖嘅人名嘅啲咁嘅數目字咧，001咁啊，002呢啲咧改翻做你自己嘅名嘅。咁呢個跟住之後我會教大家。咁啊，而家試下，我頭先冇 set 我呢個手指冇 set 嘅，睇下得唔得？嗱，唔得嘅，你冇 set 嘅手指佢係開唔到門嘅。佢就開唔到門，佢就會有咁樣嘅信息出嚟啦。咁我就試下我個密碼咯喎。嗱，咁密碼而家你見到大家個面板係黑晒嘅，咁我咁樣掃一下，咁佢着咗啦。咁我撳頭先係6個8啊嘛。嗱，撳完密碼之後，撳井就即係 Enter 入去，咁佢開到啦。嗱 ，OK， 嗱咁而家試下我亂入密碼睇下點樣啦，睇下佢開唔開啊？嗱，佢唔得，密碼唔啱，佢就開唔到噶啦。咁同埋提一提大家咧，如果你可能撳多幾次密碼啊，即係可能啲人真係唔知道嘅，想撞你個密碼入嚟咧，咁佢如果你撳咗幾次都唔得咧，咁嗰個密碼鎖咧，佢就會自己鎖定。咁佢呢啲佢會鎖定咧，你可能你好多1分鐘之內，你就算你撳得啱，你都入唔到啦，因為佢呢個係保安設置嚟嘅，即係等人唔好亂咁撞。咁我再撳多2次佢唔啱咧，咁佢就會鎖住咗噶啦。